呢度變魔術嘅時候咧，出門口咧我就比較慎重啦，襯衫。咁啊襯咗好耐咧，我都諗唔到襯啲乜嘢 accessory 好。咁其中一樣咧令到我糾結咗好耐嘅咧就係呢個絲巾啊。近呢幾年咧都好流行方巾啊，唔知你哋有冇用啦？咁我就好中意咧，接個三角形，跟住咁樣披又得，又或者咧係有啲綁嘅方法咧，有啲襯法咧係咁樣綁噶嘛，又得，又或者咧捲埋之後咧就咁搭喺度又得，又或者咧綁個圈亦得。不過我幫人變魔術，我帶條絲巾係咪好似收埋咗啲乜嘢咁樣？你係咁，你幫我黏住呢一邊，係黏住呢一邊，你又幫我黏住呢一邊，跟住我數3聲嘅時候，大家一齊向前前 ，OK 嗎 ？OK， 3、2，我條命交喺兩個手上，準備好未啊？嚟3日之前咧，我練習嘅係冇事㗎，準備好未？嚟3、2、1 ，Thank you。唔好意思，兩位冇手拍手啊。咁咧，所以咧我就放棄咗啦。我驚俾大家覺得咧我收埋咗啲乜嘢，咁我就放棄咗呢個絲巾嘅 option 啦。咁咧，由於我就唔想耽誤我出街嘅時間，所以咧我就將我嘅 accessory 咧就帶晒出嚟。咁啊，裏邊有啲咩咧？睇下，裏邊有啲戒指啊，啲銀器啊，耳環啊。各式各樣嘅扣針啊，咁樣都係有喺裏邊。咁咧，唔知你哋有冇聽過靚嘅人咧係會吸引啲靚嘅嘢。跟住落嚟咧，呢位小姐，我想你眯埋眼，係，跟住伸出嚟一隻手，跟住咧，你而家伸隻手入去，撐手入去，掂到邊隻就係邊隻㗎啦 ，OK 嘛 ？OK 嘛？你而家可以擘大眼先嘅，你擘大眼先，我已經揾唔到我係 OK，眯埋眼啦 ，OK， 伸隻手入去，掂到邊隻就係邊隻喎。準備好未？我哋3、2、1，好伸入去，掂到邊隻？握實喺呢度，係啊，握實喺你手度。OK， 拎出嚟，一隻啫嘛，係咪？唔好貪。OK， 而家你可以擘大眼，但係咧，你唔好望佢係乜嘢嚟嘅，你將佢握實喺你嘅手度。OK， 另外一位，我想你好似佢咁樣，都係眯埋眼，跟住伸隻手出嚟，插入去。掂到邊隻就係邊隻啦，用你嘅直覺去揾佢出嚟。OK， 眯埋眼。OK， 3、2、1，會。OK， 握實喺隻手裏邊。OK， 可以開眼。好，而家大家手裏邊各拎住一樣飾物，其他嗰啲唔一樣嘅嘢我哋用唔到，我哋擺埋一邊先。OK， 而家你哋可以兩個一齊裝下裏邊係咩嚟嘅？係裝下裏邊係咩嚟嘅？裝到嗎？睇到啦嘛。OK。我講3聲，你哋兩位一齊講出佢係乜嘢 ？OK 嘛？3、2、1，耳環。我哋可以企埋少少嘅。好，跟住我哋一齊打開。如果係一樣嘅話，會唔會覺得好神奇？會咯。有冇理由會一樣咧？如果係一樣嘅話，你哋會有掌聲俾我。OK， 3、2、1，打開。我所講嘅一樣咧，就唔係話你哋兩個手上面嘅係一樣，而係你哋兩個手上面拎住嘅，同我戴住嘅係一模一樣嘅。Thank you。